練功嗰啲嘢，其實你都係付出5分鐘、15分鐘、半個鐘，其實真係時間係支出嚟。但係每日嘅，你唔好話多啊，你每日嘅5分鐘足以令到你好大嘅改變。你肯唔肯有咁得閒嘅時候就喺度碌手機？咁呢啲唔係空閒嘅時間。你覺得要休息，其實真係睇你咩心態，你想唔想去改變？你想轉化自己嘅內在，睇你肯唔肯，願唔願意？因為呢，人生嘅境況隨時都會變，真係講緊今日唔知聽日事。咁去到嗰陣時，你冇能量去面對噶，你冇一個內在嘅強大嘅能量，咁去到嗰時就冧噶啦。一冧嘅時候，啲嘢就接住你就開始人呢就會開始低落低沉啦。然後你所引發嘅所有嘅事物呢，你所睇到嘅嘢呢，都會非常之黑暗。人嘅狀態真係需要去維持如如不動嘅內在，係需要去做 gym 咁樣去訓練我哋嘅內心，就好似一棟大廈嘅根基咁。如果你個根基係唔穩定嘅，你個內心係唔穩定嘅，你冇一個基本嘅一個能量嘅狀態呢，啲風一吹啦，一有少少嘅風吹草動，你就會崩潰，你就會陷入無盡嘅痛苦入邊，然後就會喺度 loop 不斷循環，然後好多人抑鬱症、自殺，係啊，都係咁樣去形成。咁我哋點解要內修？就係不斷去穩固自己內心嘅狀態，點樣可以如如不動？你識得去好自如咁樣去應對啦，去轉化啦，去睇唔同嘅事物啦，即刻能夠睇到唔同嘅角度，隨時能夠去應對唔同嘅事情。然後呢樣嘢可以幫到我哋嘅人生，我哋內心自由，我哋會自在，我哋會逍遙。我哋自由自在唔好咩？自由唔係講緊你成日有得去玩，啲唔係自由，而係我哋嘅內心自由，講緊係任何事、任何嘅事物都唔能夠去撼動你嘅心。